深入少少去講緊呢10日嘅階段係點樣去度過嘅。其實我哋正式嚟講呢，喺開始之前，都想你哋關注返自己而家嘅呼吸。呢10日嘅內觀最主要都係觀呼吸。喺觀呼吸期間，你會發現有好多雜念，例如點解我要過嚟呢度受苦？痛楚不斷咁增加，我係咪可以繼續完成餘下嗰9日嘅內觀？身體嘅痛楚會唔會形成我個身體更加大嘅傷害？種種呢一啲念頭其實會導致我哋冇辦法堅持去完成，但係大部分所有嘅諗法都係來自我哋自己嘅堅定信念，我哋舊有嘅諗法同埋舊有嘅雜念。乜嘢令到我哋不斷會有呢個念頭產生，而導致我哋冇辦法完成呢？好多人都冇辦法靜落嚟，因為當佢一靜落嚟嘅時候，佢大部分嘅注意力都會係關注翻自己嘅痛楚，自己覺得1分鐘都已經過得好難受，佢係冇辦法靜落嚟。基本上佢個注意力全部都係向外去集中。其實入定最主要個呼吸之外，你都要觀察自己嘅思想，嗰一刻究竟有冇辦法有一個意識地將佢帶返嚟我哋嘅內在世界。當你真係定落嚟嘅時候，你彷彿淨係聽到自己嘅呼吸聲同埋心跳聲，彷彿成個身體都係同一個節奏嘅。而每一刻呢，其實你關注落去嘅時候，你好容易會發現你自己無意間又會想像其他嘢，而令到你冇辦法真正去入定喺嗰個狀態。而我哋要做嘅嘢，除咗關注呼吸，都要觀察我哋個腦袋係咪好容易被外在嘅問題、聲音、感覺、味道去牽走我哋，令到我哋冇辦法喺好快嘅速度咧去留意到自己喺當下已經冇喺我哋嘅呼吸底下有意識咁去觀察自己。當你開始產生一啲痛苦嘅感覺嘅時候，嘗試留意翻嗰把聲音佢個生起，然後嘗試觀察佢每一次所同你講出嘅任何理由。平常心、平等心都係以學識，以一個觀察，而觀察當中亦唔係代表觀察住外在嘅問題，而係要觀察住自己嘅內心，自己個雜念、情緒，所有嘅一切生起，嘗試可以問翻自己呢一切嘅感受，其實佢最根部嘅問題係來自邊一個根源？係邊一個令到你當下當刻會產生任何呢個諗法、呢個情緒、呢個感受？修煉內在安定，外在個世界都必定產生作用。內觀一直講緊嘅關注修行，就係點樣令到我哋有呢個意識、自我覺察，而且呢個自我覺察亦都係變咗跟隨我哋嘅潛意識係一齊去配合嘅。當你每一次都好快意識到所有嘅感覺係來自我哋嘅內在所產生出嚟嘅反應，我哋唔係要俾佢任何嘅回應，只係做一個觀察，你就會得到一個平靜嘅感覺。而家就想問翻，聽到呢一度嘅人，仲有邊個會留意到開始嘅時候要你哋關注翻呼吸嘅，有意識地注意自己呼吸嘅？到目前其實有幾多個依然仲係有記得呢一樣嘢？有嘗試過留意自己嘅呼吸，至少一次嘅都已經係成功做到我哋嘅內觀關注嘅其中一個練習。可能有好多人都好關注，每一次都已經真係感覺到好痛嘅時候，咁究竟我哋要點樣令到個專注力翻嚟呢？咁好多朋友都會問，喺做緊打坐嘅期間，
我個腳基本上幾分鐘已經開始感覺到真係好痛。當然都唔少同學，包括我在內，我哋真係好實在地係感覺到嗰種痛㗎嘛。咁我哋點樣去專注返自己嗰個消失嘅期間點樣去產生呢？咁就係以下你要留意嘅嗰幾個一個問題，包括我在內，我哋會感覺到嗰個痛不斷咁增加嘅時候，究竟我哋要點樣捱埋落去嗰一分鐘？其實好簡單，因為我留意到係其他同學都做到。當你發覺啲問題同埋個感覺開始不斷咁產生，而且維持超過多過一分鐘，個痛楚不斷咁增加嘅時候，咁究竟我哋要點樣去堅持落去啦？咁但係點解其他同學又能夠做到呢？我有留意到一樣嘢，就係每當我堅持咗1個小時之後，本來我感覺好痛嘅地方停止咗呢1個鐘之後，其實我回復企翻起身嘅話，剛才嘅所有嘅痛楚係唔存在嘅，而且我所有關節都依然好健康。所以呢一刻我已經知道，其實一直都係我個腦袋影響緊我，令到我唔能夠繼續去完成。所以我哋要做嘅就係堅持、堅定同埋持續咁去繼續用一啲方法，俾自己開始適應、習慣呢啲聲音係影響緊我哋去進展我哋所做嘅任何一樣嘢。其實基本上呢10日呢，我都係跟翻嗰個時間喺個法堂入邊，唔會離開嘅。依然當然有幾次係會鬆開手腳，喐下個肩頸，因為實在太痛啦。但係我持續咁去練習嘅話呢，我發覺真係開始第6、7日呢，我係能夠堅定咁樣去持續完成每1個小時，再1個小時，再1個小時咁去度過。咁當中當然有啲同學覺得好辛苦啦，佢哋都會離開現場喺出邊可能散下步，喐下個身體，然後再翻嚟嘅。但係最終我哋都會係睇翻我哋自己能夠堅持到幾多次，令到自己能夠完成每一次嘅信念同埋嗰個堅定。咁而第二樣嘢呢，我想講嘅就係因為呢，喺呢10日入邊呢，佢所有嘅素食呢都真係非常之美味嘅。我冇諗過其實佢哋咁用心去烹調每一次，而呢10日嘅菜式呢都真係好多款式嘅。佢唔會係每一日都做緊一樣嘅菜式俾我哋。所以第一日呢，絕大部分嘅人，包括我在內呢，因為我哋知道5點打後呢，我哋都唔會再進食噶啦，即係唔會有晚餐啦。咁所以呢，我哋就開始喺午餐嘅時候呢，就盡量食到好多啦。咁因為我哋都會好恐懼、好擔心自己會餓親啦，然後自己又會食得唔夠飽啊。因為我哋喺入去中心之前呢，係唔能夠帶任何外邊嘅食物入去嘅。咁即係話我哋入去嘅期間呢，係冇食物嘅。我哋係只係能夠食佢哋入邊提供俾我哋嘅所有一切嘅食物。本身呢，都想俾翻個提示大家嘅就係，當如果你覺得打坐開始困難嘅時候呢，你要留意嘅係可能你嘅食物會唔會喺你個午餐嘅時候呢過分攝取得太多。因為其實喺10日之中呢，我哋都冇乜點樣去運動噶啦，我哋只可以喺一個好細嘅走道入邊啦，淨係純粹一個散步嘅形式，係唔可以做任何跑跳嘅運動嘅。咁所以當中呢，其實佢午餐呢基本上都已經好豐富同埋好美食嘅。咁但係大部分嘅同學仔呢，就可能過分攝取得太多嘅時候呢，有機會真係會更加難去修行呢一樣嘢嘅。咁但係大致上呢，我哋都已經好足夠噶啦。咁變相如果你大部分時間都坐喺嗰度嘅話，但係你又食得好多嘅話呢，變相都幾影響我哋自己嘅修行嘅。因為你期間冇乜喐動，我哋就係喺咁細嘅跑道度漫步，喺咁少嘅活動空間，而我哋進食得比平時一樣咁多嘅份量，我哋嘅腸胃會好容易產生一啲唔舒服，甚至乎胃氣。
我本身咧喺入去10日修行之前咧，我自己有做咗3日嘅完全斷食嘅，淨係飲水嘅啫。咁所以都係我自己有做一個準備俾自己，當我入去嘅時候，我會容易適應到。會建議如果你哋能夠做到嘅話，都可以嘗試清理翻自己身體一啲舊有嘅毒素啊，或者係舊有嘅能量，都將佢排除，然後令到自己意志堅強啲咧，再入去嘅話，其實我覺得對你哋個10日咧都好大嘅幫助咯。咁基本上呢10日呢，大部分嘅經驗靠嘅都係自己嘅堅定意志力嘅。就算其他人俾幾多個分享形式你都好呢，最終都係要你自己親自去體驗，你先得到呢一個感受咯。因為最終你先知道自己每一次嘅關口呢，係自己令到自己繼續啦，定係自己令到自己去放棄呢一樣嘢嘅。所以無論幾多人嘅分享嘅修行都好呢，最終我哋只係聽，唔能夠自己真正去實踐嘅。至於修行方面呢，其實都係好需要我哋真係持續咁去練習嘅，因為無論我哋得出好多喺知識上面上嘅嘢，佢最終都係需要我哋實踐嘅。如果打坐期間呢，你會發現有好多不靜嘅念頭啦，其實佢已經係顯示緊你深處呢仲有好多雜念。透過內觀，可以放下自我，控制追求執着，接納人事物，所有嘅變化都係唔確定，而令到我哋減少痛苦同埋困擾。咁呢，除咗呢留意翻你哋嘅呼吸之外呢，都唔知你哋有冇覺察到呢？每一次呢，我個背景呢都係唔一樣嘅。咁呢個你哋個覺察到嘅朋友仔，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你發現咗啲乜嘢啦？咁所以呢，呢一個就係我哋平時嘅覺察有幾多啦。希望你哋每一次呢都可以透過呢一個練習呢，慢慢將佢呢增加提升到呢一樣嘢，係無時無刻都存在嘅。我哋要學習情緒同埋感受，唔係被佢哋去控制住我哋。我哋要做我哋自己心嘅主人，學識當下保持開放，絕對冇任何嘅判斷，同埋接納自己嘅態度感受。透過練習會變得更加客觀明智嘅心態，內在平靜就係入定嘅其中一個因素。好多時候呢，生命都係我哋自己去定義乜嘢為之意義嘅。你覺得邊一樣嘢重要嘅時候，你自然就會好想去得到，好想去改變。常呢係要堅持嘅，因為每個人都想得到快樂，但係其實都要自己去覺知到喺乜嘢時候會令到自己最唔開心，或者甚至乎自己有一啲情緒係抑壓住嘅，都未必會留意到。想做到禪定 Samatha，就係我哋可以以心觀境，以境觀心。當你發覺痛苦或者一啲控制唔到嘅人事物事件，我哋都可以以一個平常心。臣服呢，亦都係一個最好嘅辦法。佢令到我哋可以無我，唔會再執着於當下所有冇辦法控制嘅嘢，例如當刻嘅痛苦執着。當你入定，你會好細心咁樣去留意每一步嘅流向我哋嘅心，而當時你就會發覺內心真正嘅滿足就係同安定，而唔係外邊嘅世界俾我哋睇到嘅滿足過程。如果你都可以透過視頻當中得到一啲體悟，融入我哋嘅日常生活當中，喺我哋每一次嘅體驗修煉當中，內心聆聽而覺悟。由我哋出世至今，我哋都被教育如何成為一個成功嘅人，但係其實已經好少被教育我哋真正如何學識放下，放低一切嘅執着。放下都係一個好大嘅力量，所以臣服亦都意味住我哋放下執着，相信每一刻俾我哋嘅安排都係最好嘅，無論所有嘅感覺好與壞，都是我哋自己呢一生必須要學習嘅課題。內觀、臣服、平常心都可以令到我哋嘅直覺同埋力量變得更加強而有力。
生命嘅學習係一個藝術，好多時我哋要由我哋嘅心順流以下，唔好刻意去對抗，接受所有嘅實相。生命嘅事實亦都係一個周期性，我哋唔好因為一啲事情發生唔如意嘅時候，產生咗一啲憂慮。當你真係持續咁去堅持去練習，你會發覺自己嘅知覺力逐漸會變得更加強大。融入喺生活當中呢，有啲困擾住你嘅障礙、執着呢，亦都好容易被破解。外在嘅能量亦都會發生改變，一步步咁樣令到你累積喺我哋嘅心底裏所有嘅雜念同埋負面嘅低頻情緒能量，逐漸咁去化解消失。今集內容就講到呢度，如果你哋都有得着嘅話，可以喺下邊讚好、留言，同埋記得打開小鈴鐺，下次有新片第一時間亦都會收到通知。祝福你哋每一位。南無喜馬拉雅。